肥妹有介紹美食啦！好多香港人細個都食過江蘇餅，但係其實呢款經典嘅小食呢，並唔係香港原創嘅。佢嘅前身就係佛山南海嘅西樵大餅，佢係廣東四大名餅之一，足足有500年歷史㗎。古時候又叫做書生餅、狀元餅，專門係俾趕考嘅書生做路途嘅乾糧，因為佢襟擺又飽肚，同埋方便攜帶，寓意金榜題名。後來手藝就傳到香港，本地嘅師傅就將佢縮細咗尺寸，調整咗配方，就演變成而家嘅江蘇餅。口感就由濕潤軟綿變成乾身鬆化。想做出古早味，臭粉就係靈魂所在啦。一塊小小嘅江蘇餅，承載住500年嶺南飲食故事，滿滿都係老香港嘅溫暖回憶。江蘇餅嘅魅力在於佢嘅簡單同埋真誠，係冇花巧嘅，最純粹嘅麥香同埋蛋甜，就好似香港人嘅務實溫和，經得起歲月嘅考驗。下次見到就買一塊嚟試下啦。偷偷地話俾你哋知，肥妹最中意去奇趣餅家買啊！